運動高貼。外邊好難得先有積雪咋，其他細路都出晒玩雪啦，點解你唔去啊？成日坐喺度唔喐，對身體唔好噶。絕對正確，爸爸真係講得一啲都冇錯啊！吓？好似機器咁，長期唔用，冇人打你就會生鏽。人嘅身體都係咁樣，如果長期唔喐，肌肉就會變到鬆晒，血液循環都一樣會變差。你自己都好清楚要喐動下，咁點解你唔去呢？呢一層啊，應該點講好呢？簡單啲講，就係我嫌麻煩啦。我有時會忍唔住咁諗，如果有辦法唔使喐都可以做到運動就好啦。你咁都得嘅？你諗仔疲勞坐到幾時呀？即刻同我出去玩！大雄你點啊？哎呀，好痛啊！我咁樣暫時出唔到去啦。有冇咁誇張啊？咁冇辦法啦。再唔令佢喐動下嘅話，佢真係會一直頹廢落去噶。諗到啦！喂，你跑到有風好凍啊！你咪理咁多啦！跑到好攰啊，成個人都好熱啊！運動高貼係咩嚟噶？頭先你都黐咗一塊高貼係咪？呢塊？係啊。普通嘅高貼係幫人止痛，可以舒緩疲勞，但係呢塊就會將疲勞轉移去人哋度。首先黐喺身上，鬆晒啦，跟住就搣咗佢，再黐落呢度。哎呀！唔知點解突然覺得上身好熱，而且仲好攰添啊！因為我嘅疲勞轉移咗去你身上啊！你身體而家嘅狀態就等於跑完一輪咁，覺得好熱同好攰。原來係咁樣啊！做完運動之後嘅攰真係好舒服嘅。你去收集多啲疲勞翻嚟啦。好。好凍啊！呢個任務其實真係好無聊咯。不過為咗拯救缺乏運動嘅大雄，冇辦法啦。好攰嘅人喺邊度呢？見唔到喎。啊！喂！你哋啱啱滑完雪啊？係啊。攰到成身醒晒啊！要翻屋企唞下。將你哋嘅疲勞俾晒我啦。唔攰啦。突然之間成個人鬆晒啊！係咁嘅話，去滑多次啦。我都去耶。好，咁應該夠啦啩？係咁，麻煩爸爸你啦。今次弊啦！我突然間覺得好攰啊！你究竟喺度講咩啊？你都未開始點算好咧？地產嗰陣，我收集完啦。嚟啦嚟啦，快啲黐落我度啊！嚟啦嚟啦！咁就完啦。係啊，你再去收集多啲啦。真係啊，你自己唔去收集。好攰嘅人喺邊度揾到呢？
我已經好攰啦，哦，我哋只係啱啱開始咋。唔得啦。你哋點解喺度嘅？唔係去滑雪嘅咩？係㗎，點知撞到胖虎個親戚？佢捉咗我哋過嚟幫佢手搬屋，只係搬去對面啫，搬唔搬都一樣啦。你有冇帶住頭先嗰樣嘢啊？一貼就舒服晒嘅咧。有啊。再幫我吸多次啦。我都要啊。吓？不過你哋呢組應該唔係做完運動舒服嘅攰喎。廢話，叫你吸就吸啦。我知道啦。鬆晒，準備嚟。你留喺度，每搬完一件就幫我哋吸啦。吓？靠晒你咧。咁你哋仲要搬幾耐呀？仲要來回20次左右啦。但係我等唔到咁耐喎，我之後再翻嚟，最後先幫你哋一次過吸啦。你唔好走啊！不過比我想象中嘈得多啊，再收集多啲啦。嗰個男仔睇落好似好攰咁喎。好啦，行快啲啦！上完英文 oral 仲要去學游水同補習，你點解咁易就攰㗎？媽媽頭先打完網球，而家都唔知幾精神呢。哎呦！唔知點解突然間覺得成個人好重冇晒力。媽媽，你做咩啊？遲到噶啦！你等埋我啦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哎呀，你俾我唞陣先啦。希望佢以後識得體諒人多啲啦。又要由頭開始再收集過啦。好攰嘅人真係好難揾啊！跑緊馬拉松，啱晒啦！將你嘅疲勞俾晒我啦！哇！我有返體力啦！有冇人想消除疲勞啊？過嚟呢邊啊！一次過收集咗36個人嘅疲勞，紅色啦，已經裝滿咗。會唔會收集得太多呢？就當係為咗大雄嘅健康着想，就算多少少應該都冇問題嘅。胖虎同小夫，我記起啦，你哋幫人搬完屋啦。係啊。乜係啊？係咁就好啦，辛苦晒啦。你唔係講過話會幫我哋吸走疲勞嘅咩？係啦，你唔係講過咩？呢層咧已經裝滿咗，吸唔到啦。咪講廢話，快啲幫我哋吸啊！哇！快走住！咪幫你哋吸走咗疲勞咯。太遲啦！好痛啊！我翻嚟啦。